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大家收睇新一集嘅超市品酒員。今日為大家帶嚟呢支係啦 Chateau Margaux，咁咧就係咩啊中級裝啦嚇，咁就2019啦，咁啊有90分喎，係啦有90分喎。咁呢支酒咧點解會介紹咧？其實冇喎，即係都係喺嗰次行過惠康咁啊。見到佢話原價258，咁啊5折，咁啊做幾日啦嚇。咁而家唔知有冇啦。咁就但係我喺網上邊咧揾過啲網站啦，咁香港都有啲網站賣緊呢啲酒嘅。咁咧都係賣150蚊啫。咁但係我都好得好彩啊！即係半價，我而家係用緊129蚊買，咁都叫做冇買貴，係啦。咁就85蚊酒啦，嗱，咁佢都 OK 嘅，好有誠意嘅嚇，即係用一個真木質嘅嚇，唔係嗰啲木碎質嚇，真係木質嚟嘅。咁就同埋好靚啊，嗱，個咧有晒印晒啊，2019啊，係嘛？中級裝啊，喺酒莊度入樽啊，咁樣有佢自己嗰個係嘛？酒莊名啊，咁都好靚噶嚇，即係成個酒都係好似樣嘅。咁就始終都係話晒都中級裝啦，咁應該都衰嘅有咁好嘅，咁同埋都有90分，咁啊真係試下佢係咪真係咁好啦嚇。好，咁啊呢支酒我而家開咗啦，咁啊準備咗唔同，即係準備即係啲手機啊唔同嘅嘢啦嚇，咁其實都冇乜嘢就準備嘅，咁跟住就大概10分鐘到啦。好，不過就而家講緊係5年幾啦嚇，未夠6年嘅，因為佢哋9月先至。即係叫做收割收成係嘛？19年9月收成，9月10月收成，喂，哇咁遠喎嚇，一隻手臂咁長，都聞到喎，聞到喎，聞到個香味喎，斟完出嚟真係可能因為斟落去嘅時候咁啲味散得勁啊嚇，哇 OK 喎 ，cherries， 即係啲紅莓啊，有少少 vanilla 啊。咁哇，可以真係 OK 喎！啲香味傳到咁遠咁，好真係聞下先。係啦，都係啲紅莓啦，紅色嘅布冧啦，我覺得有。咁咧聞落去都係生果味多啲。嗱，頭先聞到有 vanilla 啦，係咪講咗啦？咁就差唔多。嗱，聞落去咧都係比較係我哋叫做生果啦嚇，多啲嘅咁樣。咁就，但係犀利嘅，即係斟咗落去隔咁遠都聞到陣香味，咁都係勁嘅。有少少花香啦，少少啦。好啦，我嚟試下啦。嗱，飲落去咧，主要都係果味嚟嘅，都係啲紅莓啊，嗰邊啦，即係偏向紅色嘅醬果味多啲啦。咁有少少係藍莓啦嗰啲嘅味道嘅。咁咧，但係主要都係紅色。咁跟住咧飲落去，你覺得有少少木桶味，酸度係夠嘅。咁單寧咧係比較柔和啲嘅。係啦，咁但係成個酒體好平衡嘅，結構都係好好嘅，咁就有少少嗰啲個回味咧，你會 feel 到有少少好似係煙草咁樣嘅味，但係好少，即係唔強嘅，係啦，個回味有少少煙草嘅味，咁咧就仲有少少係一啲香料嘅味道啦。係啦，咁就但係唔係嗰啲好濃嗰啲香料嚟嘅，偏淡少少，即係偏向
茴香啊，或者係嗰啲豆蔻啊，但係豆蔻即係唔係啲濃啊，唔係啲即係好濃嗰種啦，即係係啦。咁所以咧味道咧都係比較生果味多啲，咁但係飲落去咧係舒服嘅，個結構好嘅，啲單寧唔係話好強嗰啲嚟嘅，咁就所以咧。所以如果咧係中意飲一啲比較強，即係比較強嘅酒嘅酒友，即係啲單寧又要勁啊，味道要複雜啊，咁就呢支唔係啦。咁但係呢支如果係講緊100零蚊咧，係物有所值嘅，係啦。咁但係嗰度就好似話講到原價250咧，咁250就一定唔係嗰樣嘢啦。係啦，咁一定唔係嗰啲啦。咁但係成支酒嗰個結構 O K 嘅，即係你平時食飯攞出街攞去同人飲，咁即係如果唔係話即係大家都要飲嗰啲好勁嗰啲列級裝嗰啲咧，咁呢支酒都唔會失禮嘅。係啊，咁差唔多係咁樣啦。呢支酒好，咁如果大家喜歡我嘅頻道咧，就可以訂閱、讚好啦，分享出去啦。咁同埋如果你有啲咩酒係想我去買翻嚟試下，同大家分享下嘅，咁你可以留言區留言，咁我會盡量揾嘅，係啊，我會盡量揾到咧就同大家分享嘅。好，今集係咁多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